停车场分尸实录，人人都中伏。黐線噶！呢個時候仲拍片，救人啦！呢場天衣無縫嘅美國比華利山停車場電鋸殺人事件啊，其實係呢兩個整蠱專家嘅傑作，專登揾天生冇腳，淨係得一隻手嘅殘障惡狗專家做受害人，真係好 pro 噶！所以呢，真係抵條片咁成功嘅，幾乎人人上當不得止。Upload 唔夠一個禮拜 ，hit rate 就過2700万啦。